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洗完晒呢啲法器啦，咁咧就叫做好簡單，佢嘅4大8小呢個6個供杯啊，即係呢個6隻碟。咁我哋首先咧將呢隻擺咗嚟呢度先，呢度咗1隻、2隻、3隻，咁我哋咧呢度成一直線。咁當我哋要排花嘅時間咧就排花。咁今日咧我哋就簡單啲去講。就唔需要排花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就好似3、2、1咁樣啊，就曲起佢。我哋一步一步去學習，就咁樣啦。1、2、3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做完右邊，然之後咧我哋要繼續做左邊。左邊咧同樣我哋1、2、3。咁咧大家好似學校咁樣膊頭對膊頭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先食得實嘅隻杯。咁呢一個杯，我哋又係咁樣搭一半啦。咁依家呢度咧，又係搭一半啦。啊，擺翻中間啲。咁樣咧，呢個就為止係啊，我哋最基本嘅處理好。咁好啦，咁呢個8大係點樣咧？呢個係嚟做護摩嗰陣時先要用嘅。咁呢個我哋下次先教。咁呢度咧有4隻呢個杯咧，呢度咧有2隻咧有啲很深色啲嘅喎，呢2隻咧就淺色啲嘅喎。淺色啲嘅咧，我哋就擺喺呢邊，我哋嘅右手邊啦，就擺喺呢度。啱啱其實最好咧，呢度啱有一個方格，咁樣咧擺喺佢。咁然之後我哋呢度咧就冚翻2個蓋，冚翻2個蓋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擺得啊啱啱隻手呢度呢個形態啦，呢度啱啱突咗呢度約摸2寸左右啦。咁咧就呢個角度就好靚噶啦。好，跟住到呢一邊咧，呢2隻杯咧，其實係裝水嘅。咁同樣我哋就擺翻喺呢一度嘅中間。啊，咁呢啲咧就係多咗嘅。咁呢2支嘅叫做散象呢個叫做。咁我哋同樣擺翻喺度。咁嗰度咧有2個蓋，我哋依間冚翻佢。咁變咗咧，我哋而家遠睇下。咁呢度咧就好似個 V 字咁樣嘅啦。啊，呢度咁樣最好呢度有一個格，呢度有一個格啊，即係有條線。咁咧就唔會容易擺錯。咁同樣啦，呢度啊就啱啱好似夾住佢嘅中間，呢度又係大概2寸左右。咁咧就好正統㗎啦。咁呢度有個油蓋啊，咁我哋當然啦，咁我哋就用翻一個嚟冚翻住佢。啊，基本上我哋就係咁啦。唔該晒。